哦不甩啦！第一日嚟大馬就已經俾人捉咗嚟山卡拉啦。講少啲，其實我哋係要過嚟經歷我哋為期10日嘅度蜜月之旅啊！首先一降咗落就已經到咗馬來西亞，好多英文啊！咁坐咗飛機咁耐，肯定第一時間要醫翻個肚啦。咁我哋就嚟到 KFC 玩嘢啊！呢間係盜版 LFC 啊！講笑啫，我哋唔去留嘢，去真嘅 KFC。都係講笑啫，嚟到馬來西亞點會食 KFC 啊？所以我哋就一直開車開到咗山卡拉。Oh my god！今次唔會有事啊嘛？冇事嘅，正所謂人與人之間一定要互相信任。我哋馬來西亞嘅朋友應該唔會出賣我哋嘅。你睇，話咁快就到咗我哋要食飯嘅地方啦。螃蟹，講下笑啫，我哋邊可能嚟食螃蟹啊？冇錯，我哋係嚟食肉骨茶啊！身為中國人，肯定唔知道肉骨茶都有分乾同埋濕噶啦。呢個就係乾嘅肉骨茶，係乾噶，好似我哋嘅啫啫煲。而另外呢一份呢，就係濕嘅肉骨茶，你睇下下面嗰啲水係真係濕噶，好濕啊！仲有值得一提嘅就係佢哋嘅豉油，又真係又絕又鹹啊！咁呢鑊嘢咪又鹹又濕。咁飲飽食醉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睇傳說中嘅雙子塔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好靚嘅雙子塔啊 call 撈嘢啊！我一落車之後，佢就關咗燈啊 ！Oh my god！但係神奇嘅豆包幫我哋喺相入邊將佢 P 亮咗，冇錯，去片。咁呢一日就係我哋嚟到大馬嘅第一日，聽日我哋就要去馬六甲啦。今日完。